今年我哋鼓勵更加多嘅同事參與財務策劃比賽，為事業發展奠定專業嘅基礎。期待你哋嘅參與。好開心今年可以有咁多同事響應我哋嘅呼籲，參加 BFPA 大賽，能夠共同成長、共同參與，實在難能可貴。下年預埋你啦！今年好開心可以攞到優異獎，我係第2年參加比賽嘅。每一次參加比賽都好開心、好興奮，因為可以幫客人再可以 plan 得全面啲，而且亦都令到自己更加專業。下年預埋你㗎啦！今次已經係我連續7年嘅參賽啦，亦都我第2次咧係攞到啲優異獎嘅。每一次攞獎咧，我係對我自己一個肯定專業咧，對一個更大嘅鼓舞，令我咧就每一年一定要更上一層樓。下一年我一定要見到你喎！大家好，我係 Andy Wong， 我係嚟自 Visual One Vision 嘅。今年係我第一次參加呢個 BFPA 比賽，好開心拎到銀獎。首先好多謝公司同埋團隊同事嘅支持，透過呢個比賽令我學識點樣真正從客戶嘅角度出發，從而度身訂造一個出色嘅理財方案。最後都鼓勵大家下年一齊參加呢個比賽，出年預埋你。大家好，我係 Amber， 嚟自 Charleston Region。咁今年係我第一次參加 BFPA 嘅比賽啦，好開心拎到金獎。咁首先要多謝公司啦同埋團隊對我嘅支持啦。咁我認為做一個全面嘅理財策劃啦，唔單單只係講產品，最緊要係了解客戶嘅需要啦，同埋一齊尋找適合嘅方案。咁最後都鼓勵大家下年一齊參加呢個比賽，出年預埋你。好高興富慧連續6年獲取傑出財務策劃師公司大獎。今年透過富慧財務策劃特許委員會 FAC 嘅培訓支援，我哋再下一城獲得優秀財務策劃公司大獎。明年富慧必定再創高峰。好，各位同事大家好，歡迎大家出席保協傑出財務策劃師大賽嘅簡介會嚇。咁啊，我介紹自己先，我係富慧商學院嘅同事 Christine 啊。咁啊，一如既往啦，呢一個業界大賽咧，其實係業界入邊嘅城中嘅熱話嚟㗎。咁啊，每一年咧，咁當然公司亦都會鼎力支持大家參賽啦。咁所以咧，呢個簡介會底下咧，亦都會俾大家知道咧，究竟如果我參加呢個比賽嘅話，有啲咩注意事項啦，甚至乎咧究竟喺參賽嘅過程之中咧，要留意啲咩事項。所以咧，今日咧，我哋亦都邀請咗好多唔同嘅嘉賓咧，大家鼎力支持大家參賽，包括乜嘢咧？就係保協嘅代表啦，阿 Vanny 啦，同埋 Joanna 咧，會同大家講解啊，究竟喺個大會嘅角度底下咧，大家要留意啲咩事項啦。甚至乎咧，我哋都邀請咗咧，我哋舊年嘅金獎得主 Amber 咧，同大家分享咧，究竟喺佢參加嘅比賽之中咧，點樣可以攞到金獎咧？究竟有啲咩必殺技咧？陣間會同大家分享啊！甚至乎咧，阿 Maggie 咧同阿 Dick 咧都落咗嚟咧，同大家打氣喎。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嘅行程咧非常之豐富啊！咁我今日咧事不宜遲啦，咁我哋邀請咗保協嘅代表咧，阿 Vanny 咧同大家講解咧成個比賽究竟參加嘅話咧，我哋要留意咩事項啦，同埋當然啦，參加嘅比賽究竟會對大家嘅生意啦或者提升嘅知名度係點樣咧？我將個時間交俾阿 Vanny 啊，唔該晒。好，唔該晒 Christine， 係你好，大家好，我咧係 LUA 嘅同事 Renee， 咁今日啦，好多謝你哋，亦都啦好開心啦，就見到大家啦，可以嚟到我哋咧呢個 BFPA 大賽呢個簡介會，咁事不宜遲，我哋咧就開始今日嘅簡介會啦，咁我哋咧 show 翻個 PowerPoint 俾大家睇翻先啦，俾個震撼嘅場面俾大家睇翻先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上年呢個頒獎典禮嘅時候啦，影嘅一張大合照。唔知道咧，富慧嘅精英們有冇一個咧見到自己大家嘅樣貌喺入邊咧？希望啦，今年你哋未參加嘅，咁都希望今年嘅頒獎典禮上面啦，都見到喺呢張相裏邊都有你。如果真係參加過嘅，都好希望今年你哋繼續參加。希望咧頒獎典禮，富慧嘅精英們一齊嚟呢個頒獎典禮裏邊影張靚靚嘅大合照。
好啦，咁我哋咧都講一講個大賽啊。咁其實呢個大賽同坊間嘅大賽有啲咩分別啊？咁可能啦，坊間你都有好多唔同嘅大大細細嘅大賽，好多時啦都係以業績為重喎。咁但係呢個大賽咧，想同大家講，唔係淨係單單業績為重嘅，係一個咧真係好着重咧去證明俾即係幫你哋喺客戶心目中去證明你哋嘅財務策劃嘅實力係有幾高啊！咁所以咧呢個咧係一個保險業界啦，一個極受認受性嘅一個大賽嚟嘅。咁所以大家都見到啦，其實咧呢個大賽啊，去到今年咧已經係舉辦到第13年嘅。咁而富衛啦都真係非常之支持呢個大賽。你見到咧參賽人數咧都真係好犀利嘅，係啦，即係上年啦都有168位咧真係報名去參加呢個大賽。咁所以咧富衛嘅精英們啦，你哋唔需要驚話咦我係咪唔知點樣寫？完全唔使擔心，因為咧 training 嘅同事咧真係全力 support 你哋嘅，係啦。咁啊，我哋咧每一年啦都會有一個大賽嘅主題。咁今年嘅大賽主題啦，大家都可以睇一睇個 poster 喎。咁就會係擁抱變局，關愛未來，共創新世代，係啦。咁呢個主題係啲乜嘢嚟嘅咧？咁我哋啦呢一個大賽其實係要交一份嘅真實個案嘅財務計劃書。咁個財務計劃書咧就要就着呢個主題去撰寫嘅。咁所以可能呢一刻你都可以諗一諗你哋嗰個客戶群裏邊啦，會唔會都有即係有適合可以撰寫到 proposal 而配合到呢個題材嘅客戶嘅？咁呢個就係要留意翻啦，因為其實咧一個評審評分嘅一個部分咧，都係有呢個部分嘅，就睇下你嗰個 proposal 啦係咪配合個主題嘅。咁大家咧都可以留意翻啦。好啦，咁我係 LUA 嘅同事，咁我梗係話俾你哋聽，一定要參加啦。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即刻想同你哋講咧，就話歷屆得獎者話翻俾你哋聽，點解要參加呢個 BFPA 大賽，而唔係淨係我哋 LUA 同事咧叫你哋去參加，話呢個有幾好啦，有幾多幫到你啦。好啦，咁首先啦，頭先我所講啦，大家要交一份咧財務策劃書噶嘛。咁個財務策劃書喺邊度嚟咧？咁你一定要揾一個真實嘅客戶啦。咁真實客戶，咁佢就你要去同個客戶講啦。我嚟緊啦，我要參加呢個大賽，你可唔可以咧提供多少少咧詳細嘅資料俾我？咁等我咧可以做一個咧完整嘅財務計劃書，可以去參賽。咁其實咧好多參賽者話翻俾我聽咧，當佢真係同個客戶講我要去參賽，可唔可以咧提供多少少嘅詳盡資料俾我哋嘅時候咧，其實個客戶咧都真係好容易地咧就真係和盤托出，俾晒啲資料你去做一個比賽嘅財務計劃書。係啊，咁其實咧當中你未必係見佢一次嘅，可能都要見佢2-3次啦，咁去拎多少少嘅資料。咁其實成個過程裏邊咧，都已經加強咗同個客戶嘅聯繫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頭先所講啦，其實客戶都好容易就提供多少少嘅財務資料俾你啦，你亦都可以咧做埋個 service 佢啦，係啦。咁第二啦，就係提升個人專業同埋團隊士氣，係啦。咁如果個人專業咁都好清楚啊，你參加大賽，你拎到獎，咁咧你個人專業嘅形象啦，咁亦都會提升。咁團隊士氣係啲乜嘢咧？因為都知道其實咧，富衛啦都會有一啲鼓勵大家嘅團隊一齊去參加，係啦。因為咧都好希望大家真係打造一個傑出財務策劃師嘅團隊。咁我相信應該冇團隊唔想噶嘛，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都好鼓勵大家啦，唔係淨係自己參賽，係一齊參加。而另外咧，等陣都會再同大家講嘅，除咗我哋有個人獎項之外，我哋咧亦都啦有一個總監嘅獎項啦，亦都有個宣傳大使嘅獎項嘅。咁等陣再同大家咧去講多少少係啦。咁第三咧就係啦，保協係會咧又俾好多項嘅個人品牌宣傳項目可以送翻俾大家，係真係我哋一個第三方嘅機構話俾你哋客戶聽，你哋喺財策上面係有幾咁專業，係我哋幫你去做翻個宣傳嘅。係啦，最後第四就係話，有好多得獎者都話翻俾我聽啦，參賽完畢啦，拎咗獎之後咧，真係多咗客戶咧去主動約見翻佢，另外亦都咧去 refer 咗好多 case 俾佢啊。咁所以咧，其實呢啲種種咧都係歷屆嘅得獎者話俾我聽，點解要參加呢個 BFPA 大賽，咁都係都係可以俾翻大家啦去做翻一啲參考嘅。好啦，咁大家啦可能都想參加，但係又唔知自己係咪真係合個資格喎。咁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咧都可以睇一睇啦。咁呢個大賽啦就係保協去
舉辦嘅，咁所以咧都要必須為啦2025年度嘅保協會員啦。咁第二啦就係贊助公司嘅財務策劃顧問啦，咁呢個冇問題㗎啦 ，FWD 已經係贊助公司。咁第三就係業績上面有少少要求，我哋咧亦都咧真係收集咗唔同嘅意見啦。咁今年啊個參賽資格上面咧都有少少咧有少少咧新增咗一啲嘅要求嘅，係啦，咁擴闊咗嘅，咁就可以留意翻啦。業績上面嘅要求就係2024年全年或者2025年6月13日或之前嘅一年裏邊。FIP 達到20萬或以上，或者 AFIC、SC、FIC 達到12萬或以上咧，咁就可以符合呢個參賽資格噶啦。好啦，要求上面啦，頭先啦我所講啦，應該大家都記得嘅，要交啲乜嘢咧？要交一份財務策劃書，係啦，財務策劃書。咁財務策劃書啦，咁就我哋咧要交咧書面嘅。書面咧就係1式2份，另外啦，亦都有個電子檔嘅，咁我哋咧會有條連結啦，咁就會係可以上載嗰個電子檔，咁就要交 PDF 同埋 Word 檔。咁我知道啦，富衛嘅 training 咧都非常之好噶，咁都會可以 support 你哋嘅。咁如果佢哋真係有其他嘅安排，點樣去遞交嗰個 proposal 嘅話咧，咁就要留意翻internal 你哋嘅資訊啦。咁呢個係大會嘅資料嚟嘅，係啦。咁另外咧，亦都咧要有啲有關嘅表格咧係需要繳交翻嘅，係啦，咁佢報名表啦、付款記錄啦、聲明啦，同埋嗰個人資料嘅。咁同樣地啦，因為富衛都會有internal training 咧，都有各樣嘅安排，咁都咧留意翻佢哋 internal 嘅安排啦 ，training 安排。咁最緊要啦，嗰個我哋真係要收到嗰個計劃書嘅時間啦，就係2025年6月13號下晝3點或之前。咁如果即係富衛 training 啦，都會有一個收集時間嘅，咁你哋咧都睇翻佢哋嘅時間線啦。好啦，咁個計劃書嘅要求啦，頭先我所講啦，要交嗰個財務計劃書嘅，咁就一定咧要去真實嘅個案。點解要咁強調係真實嘅個案咧？因為你哋真係好有可能咧入到去個 final round 嘅，咁 final round 啦，咁會見到啲評審啦，評審咧亦都會去做一啲 Q&A 嘅。如果你哋嗰個個案真係唔係真實嘅，其實評審都好容易咧就知道，咦呢個唔係真實嘅個案嚟嘅喎，你問多兩問咧就會知道噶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啦都真係要求翻啦，大家都真係用個真實嘅個案去做翻個財務計劃書嘅。咁第二啦，你可以用繁簡英去撰寫翻個計劃書。第三就係個字數上面有少少嘅要求，至少4000中文字或者1800嘅英文字，咁就唔包括封面、目錄、附錄啦。睇個數字係咪好似有啲驚驚地？哇，要寫4000幾字，但係你放心，因為我都聽唔少嘅參賽者話寫下係唔夠嘅，係要 cut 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咧都即係放心啦，都可以慢慢去撰寫翻咧，其實都係可以去做得到嘅，係啦。頁數上面啦，至少有10個單頁。最多20個單頁，字形上面咧，我哋都建議咧係用新細明體嘅。咁點解咧？因為新細明體咧係基本上即係啲電腦上面啦都會睇到你嘅呢個字體啊。有啲咧可能同業咧話啊，我想整靚啲喎，咁有可能用咗啲 fancy 啲嘅字體啦。有機會咧有啲電腦咧睇唔到啊。咁所以我哋都建議翻啦用新細明體嘅。咁第四啦，Word 檔咧要顯示到咧成份計劃書嘅總字數，因為頭先我所講啦，我哋要睇下字數夠唔夠嘅，係啦，咁所以我哋都要睇到個 word count 啦。第五就係引用嘅資料同埋數據出處咧都要知道翻嘅，係啦。咁第六財務計劃書頭先所講過噶啦，書面就係用1式2份。電子檔要有 Word 檔同埋PDF 檔咁樣嘅，係啦。咁兩個嘅 version 啦，書面同埋電子檔咧，嗰個內容咧都必須一致嘅，係啦。咁最後頭先都講過嘅嗰啲各樣嘅報名表啊、聲明書啊，都要咧填妥啦，交翻俾我哋嘅。好啦，到評分準則，咁大家咧即係落筆去寫嘅時候，咁都要諗下啊，究竟花多少少時間擺喺邊一方面嘅？咁所以咧，我哋都咧俾大家睇一睇。咁如果詳情咧，其實我哋 BFP 小冊子咧都有寫到嘅。咁我哋咧就抽咗幾點啦，最重要嘅，咁俾大家去睇翻。咁第一咧就係嗰個建議方案上面啦。咁究竟咧你去建議嘅方案咧，究竟係咪真係切合嗰個客人嘅需要啦？係咪真係為呢個客人去度身訂造啦？係咪真係可行嘅？係啦，咁呢個佔比上面咧就比較高少少，就佔25%。咁可能大家咧都花多少少時間啦喺呢個方面啦。咁第二啦就係認清財務狀況。咁究竟咧你係咪真係準確分析到啦客戶嘅財務狀況、投資經驗等等嘅？
咁第三樣啦，頭先我講啦話有個主題喎，係咪？咁主題咧就係包括咗喺呢度啦，就係評審團嘅印象。咁係咪咧真係咧去寫個 proposal 嘅時候啦，係真係緊貼呢個主題啦？咁去到決賽嘅時候，因為你要去做一個 oral presentation 嘅，係啦，咁樣究竟嗰個 oral presentation 都佔一個比例啦？究竟你係咪真係可以好完整地可以 present 到你哋嘅財務策劃嘅方案啦？咁其他啦，就仲有咧，就係認清嘅理財嘅目標啦，嗰個計劃書嘅結構啦，同埋咧資料數據嘅提供係咪真係足夠嘅？咁呢個詳細咧都可以喺 BFPA 小冊子度咧可以睇得翻嘅。好啊，到啦，我哋呢個評審程序係啦，頭先你記唔記得我所講咧話呢一個大賽係去到第幾年咧？係第13年嘅，係啦。咁點解我哋呢個大賽咧可以去到咧呢個13年咁長久咧？因為我哋呢個大賽真係去持平去做每一件事嘅，係真係公平公正咁去處理。所以我哋嘅評審程序咧都係好透明度高啦。咁所以我哋咧都係好想話翻俾你聽究竟你哋嘅 proposal 咧係點樣去做一個評分嘅？咁你哋啦交個 proposal 俾我哋嘅時候，我哋啦籌委會成員就會2人為一組咁樣去睇翻你哋嗰個 proposal 咧，究竟係咪咧去符合翻呢個大會指定嘅計劃書嘅要求嘅，係啦。咁呢個籌委會成員啦，咁就會係2人成為一組，咁佢哋咧一定咧唔會睇翻自己所屬公司嘅 proposal 嘅，一定係睇其他公司嘅。亦都啦，另外一樣嘢會話，咦？我識邊個喎？我知道佢係 BFPA 嘅籌委會成員喎，會唔會有着數啊？會唔會高分啲啊？咁樣啦。但我想講就絕對唔會嘅，因為咧籌委會成員咧只係會幫忙咧去睇翻你哋嘅計劃書，究竟係咪合乎翻呢個規格要求，而唔係做任何嘅評分嘅，係啦，同埋一定唔會睇翻自己公司嘅，咁所以放心，一定係公平公正嘅。好啦，咁睇晒睇係咪合規格之後啦，咁就會去到俾翻大學嘅學府嘅教授去做評分啦。咁佢哋咧就會以3人為一組去做翻個評分。咁佢哋啦3個總分加埋再做一個平均分咧，就會係嗰份 proposal 嘅分數啦。咁好啦，咁可能有啲 proposal 咧係唔合規格嘅喎，唔達要求喎，咁可能進行要 DQ 啦。咁係有一個 appeal 嘅機制嘅，咁係可以 appeal 嘅。如果係 appeal 成功嘅話咧，就會撥翻入去一個合規格嘅計劃書，係啦。咁如果唔合規格，咁就唔好意思啦，可能真係要 DQ 啦。咁我希望下年啦，大家都繼續去參與翻，係啦。咁之後啦。咁我哋有個排名啦，有分數啦。咁每間公司嘅頭2位，咁就會進入去決賽，就要進行一個咧口頭匯報嘅。咁佢哋做完 oral presentation 之後啦，咁佢哋咧就會係分得出嗰間公司邊一個係金獎，邊一個係銀獎啦。咁到最後啦，雲咁多間公司啦都有金獎，而最高分嗰個金獎咧就會係咧奪得呢個金鐘資金嘅獎項噶啦。好啦，咁咧我哋今日咧都邀請咗 Amber 嚟到咧做一個金獎得主嘅分享啊！希望咧即係唔係淨係得我哋 LUA 單方面啦去做翻分享，而係真係真實以第一身嘅身份去同大家講點解要參加 BFPA 大賽，或者過程裏邊咧有啲咩心得，同埋啦最緊要啦對生意同埋團隊咧有啲咩幫助。咁我哋咧邀請Amber 同我哋一齊做個分享啊！好 ，Amber 你好。你好，大家好。係咁我想咧，即係了解下，點解見到呢個 BFPA 大賽，而你真係我要參加，係啦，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首先點解我參加係因為我前年啦係知道咗有呢個比賽咯，第一次參加同事頒獎禮啊嘛。咁我覺得哇，原來係咁大嘅嗰個成個頒獎典禮，咁氣氛好好啦。咁同埋呢個係一個我覺得係呢個行業內一個專業嘅獎項啦。咁佢有別於可能攞 MDRT 啊，諸如此關於業績上面嘅比賽，咁呢個就會可以衍生到，即係你可以同個客人去分享，其實我唔係純粹係為咗自己業績啦，咁真係想喺自己嘅專業性上面啦，自己嘅知識啦，可以幫到嘅客人去達到一啲財務目標啦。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好嘅 brand building 嘅機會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比賽，除咗仲有好多資源，可能喺個人嘅品牌建立，可能例如最近出咗一個經濟日報嗰個特刊啦，咁我又可以喺度放上去你自己 social media 啦，咁同埋好多 poster 啊，咁嚟緊嘅巴士廣告啊，咁呢啲係一個額外嘅幫你做個人品牌嘅
宣傳嘅宣傳咯。咁所以我就決定參加呢個比賽咁樣嘅。係即係頭等陣我都會 show 俾大家睇嘅。頭先 Amber 講話嗰個咩supplement 特刊啦，其實嗰個係點樣嘅？係咪你淨係你嘅訪問啦，定係點樣嘅訪問？嗰個咧成個電子嗰張特刊咧係有晒所有嘅參賽者啦，當然。咁如果你得獎者咧，金獎咁一定排頭位啦，跟住銀獎，跟住之後下面就係入圍者咁樣啦。咁每個金獎咧都會有一個個人嘅訪問嘅，咁有記者過嚟去分享下你入咗行呢個心路歷程啦，或者你個 case 點解會揀呢個 case 啊，同埋你對呢個行業或者自己嘅工作發展有啲咩展望啊咁樣嘅。咁可以趁呢個機會，其實你可以話俾身邊嘅客人啦，或者你朋友知道，其實你喺呢行係好認真想發展，或者你係想點樣去做好呢一行業咁樣，咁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咯，我覺得係啊。咁呢個咧，除咗Amber 佢個訪問，隔離嗰個就係你哋公司高層嘅訪問，即係你同高層同時放喺同一個版面裏邊一個訪問嚟嘅，係啦。咁所以即係都參加之餘啦，都希望大家有心去爭取呢個金獎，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做到，係啦，係啦。咁另外咧，成個過程裏邊啦，會唔會有啲心得可以同即將要參加嘅同業咧去分享翻？係啦，成個過程有冇啲心得或者一啲 tips 可以分享下？咁喺參加嘅過程，我覺得一開頭咧其實都緊要噶啦，因為一開頭你要揀 case 啊，咁揀 case 都要諗下邊個 case 其實係好值得分享，或者透過呢個 case 其實你想帶出背後啲咩意義咧咁樣啦。咁所以我揀 case 嗰陣時，其實都花咗一段時間啦。咁然後揀 case 之後，你再要同個客去問多一啲財政嘅狀況啊。咁呢方面都要問得多啲資料同埋唔同方面啦。咁同埋同個客要真係同步，大家有呢個理財目標啦。咁之後，因為入咗圍之後咧，其實咁大家希望都想入頭2可以攞到嗰個金獎咁樣啦。咁一定係要中間做嘅過程嘅數據啦，同埋你嗰個財務規劃一定要同你最後 present 嘅嘢係吻合咯。因為當時評判係有晒你成份 report 嚟，逐頁揭嚟睇啊嘛。咁一定要圓到個故事係點樣？真係你寫嘅嘢，真係就係你 present 嘅嘢㗎。因為交咗個 report 就冇得改嘅，之後 present。咁你要透過你個 report 去寫翻你嗰個成個 present 係點樣啦？係。咁即係其實成個過程，你覺得係咪都係同個客咧打好咗一個即係更加強嘅一個關係咧？即係個過程裏邊會唔會都有呢個感覺咧？會嘅，一定係會。因為平時如果真係真係我哋做銷售呢個過程咧，係咪真係會了解到個客人咁深入嘅背景咧？係。咁但係呢個報告如果你想寫得詳盡，因為真係詳盡要成4000字啦。咁真係詳盡嘅話，其實你會同個客係溝通得更加多啦。咁其實呢方面都有幫助到往後去做生意個模式嘅，即係你知道原來應該要咁樣做嘅。咁對於我之後做一啲銷售啊，其實都會諗得多啲角度，或者除咗會再深入係啦，即係除咗短期呢個目標之外，我哋長期、中期其實會唔會要 plan 得仔細啲咧啲嘢？咁我覺得對於做工作方面其實都有影響。都可以分享多少少，因為咧有啲參賽者啦，佢自己未知道自己結果，亦都未知道自己得唔得獎啊，但係都同我哋分享咗咧，哇，其實參加呢個大賽咧係未得獎已經有得獎，點解咧？因為平時見客都冇諗過，原來由頭到尾究竟成個 flow 究竟點樣同個客去策劃咧？就係經過去真係自己落筆去寫成個過程嘅時候咧，原來終於知道有啲咩位，原來個客人係需要嘅，或者到原來嗰陣時係可能係爭少少喎，未做得咁好，就係因為透過呢個大賽而真係成個 flow 去諗晒啦個策劃，而同時啦呢個 flow 其實都可以 apply 翻喺你將來嗰個事業上面，或者再見客嘅時候，你都原來可以咁樣行法喎，係啦，咁即係都有其他即係參賽者都咁樣同我哋去分享過嘅，係啦，咁到最後啦，都即係拎咗獎啦，咁對生意啦，或者可能建立團隊啦，都會唔會有啲咩幫助咧？對你？咁對生意係絕對有幫助，或者建立團隊都有幫助，因為咧啲 poster 出咗嚟咧，我一定 post 啊，或者你即係各大媒體咁樣。咁一嚟係屋企人知道你做緊咩啦，因為有啲即係我屋企人有啲係唔係好知道我做成點啊咁樣啦。咁所以呢方面佢見到有得，我都嚟一齊參加喎，咁樣見到咁多人咁樣又即係恭喜你咧，咁佢哋好開心啦。
咁二嚟係有啲可能好耐冇見你嗰啲朋友，即係可能觀望下你做成點嗰啲朋友，我見到你攞獎都覺得你好認真做啦，咁佢哋會自然地信任你啦。咁呢亦都係有啲新朋友。可能一加咗你個 IG 咁已經見到咁樣，都覺得其實你都幾好喎，做得咁樣。咁我開心嘅係建立團隊方面都有，因為呢樣嘢係如果新同事想加入，其實都會希望呢個 manager 啦，或者呢條 team 啦，係除咗注重業績方面，亦都係知識上面、專業性上面都有咁上下。咁佢哋加入嘅話，其實有個人成長方面咧，我覺得係會吸引到佢哋入職嘅都係。咁所以其實咧，我哋都非常之鼓勵咧，係成個 team 一齊玩，即係成個 team 去成個形象咧去建立翻嘅。頭先 Amber 所講好多嗰啲宣傳項目，咁我都好想俾大家去感受下先，係啦。個人宣傳俾Amber 嗰啲真係真真實實啊！頭先咧應該有個 supplement 啦，係啦，咁就Amber 啦頭先所講啦，佢嘅訪問啦，咁我哋都有為佢啦去拍攝一個金像短片咁樣，咁即將都會發放啦。咁另外中間你會見到啦個巴士車身廣告，好快咧就會見到我哋金像得主啦，各金像得主咧就會係遊走港九新界呢個巴士啦。咁有個人宣傳嘅 poster 啦，咁啊，咁但係可能譬如有啲同業啦話，我未必可能第一次參加，未必即係咁犀利拎到金獎，或者未必可能想試下先，咁都唔使擔心，因為 Amber 都受嗰個頒獎典禮感受到佢哋嘅氣氛啦，可以做到宣傳咧，真係好好嘅。咁我哋啦，頒獎典禮所有得獎者，我哋都會邀請出席嘅，亦都可以咧喺台上面咧去讀照啦。你會見到有啲相啦，啲參加者咁就會有個讀照時間。咁我哋場地上面咧都有好多打卡嘅位，你哋可以去影相，隨便去影相，可以咧放翻去社交平台去做翻宣傳。亦都咧有一啲咧公司嘅poster 啦，咁亦都有得獎者嘅相片，咁會咧 post 翻上去。咁頭先阿 Emma 都有講㗎，咁我哋咧得獎者咧都會有翻你哋嘅相片咧喺個特刊上面嘅，係啦。咁有啲金箱啦，有片啦，咁所以咧其實各項嘅宣傳項目咧都係送翻俾大家，無論你係入選者、優異獎、金獎、銀獎咧，都係一連串項目咧係送翻俾你嘅。咁多謝晒 Amber 你嘅分享先，係唔該晒。咁係啦，咁我哋都咧邀請咗咧我哋籌委會 BFPA 籌委會啦嘅顧問 Maggie 咧想咧真係同大家咧去鼓勵下，同埋咧同大家打氣嘅。咁我而家呢個時間咧都邀請翻 Maggie 啦去做翻一個分享嘅。咁有請 Maggie。好，各位富慧嘅精英，大家好，好開心。咁咧就我自己咧，其實跟進咗呢一個嘅 BFPA 已經好幾年啦。咁由當初嘅主席，咁跟住就會長，跟住去到今日顧問。咁一直咧，其實我覺得咧 BFPA 咧睇住佢一路嘅成長，越嚟越受我哋嘅同業嘅支持。當然富慧都係非常支持，咁就好開心。咁好開心啦！今年應該係去年啦。咁我哋嘅富慧咧已經咧係能夠咧又贏翻咧我哋一個傑出同埋一個嘅優秀兩個大公司嘅大獎，咁其實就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因為咧以我所知咧，而家其實好多同業都係咧積極咁樣去籌備參與，咁同埋我見到咧今年咧真係要讚下LUA 嘅 staff 啦，同埋我哋嘅 OC 啦，佢哋真係好勤力。其實由年頭到而家咧已經踩咗好多場嘅宣傳，不斷嘅宣傳呢一個嘅比賽。咁我見到咧嗰個嘅應該個踴躍報名嘅程度咧，今年係會更加係好嘅。咁呢一度所以咧，其實我哋 FWD 咧都要真係努力啦。咁有一定嘅壓力嘅。咁我都好希望咧，我哋今年報名嘅人數、參賽人數咧係比去年更加好，好嘛？咁我希望大家咧都積極參與。咁尤其是咧，我哋裏邊咧係有一個總監獎同埋宣傳大使獎。咁我見到咧去年其實咧，因為好多同業都未留意到有呢個獎項，咁所以咧就好多總監獎咧，其實都係俾我哋攞咗。咁我希望今年啦，我哋嘅總監啦多啲去參加啦。咁可能都有賴即係下邊嘅同事去提翻你嘅總監嚇。咁只要咧你個區有5個 qualifier， 其實你已經可以啦個總監攞到呢個獎。咁我覺得好值得咧，大家去爭取嚇，因為咧個區好，咁同事又好，咁自然咧就可以真係打造一個專業嘅形象，去幫到大家去真係爭取多啲客戶嘅信任，同埋做多啲生意咯，好嘛？咁今年咧我哋俾心機嚇，富慧咧我期待咧今年我哋繼續嚇能夠咧係立埋呢
兩個獎項，咁同埋咧都希望我哋嘅同事係多啲參加，咁變咗咧又可以做好啲，咁我哋嘅金鐘金繼續去爭取，咁能夠咧係立晒啲獎，好嘛？咁多謝大家。好，唔該晒 Maggie，我哋嘅顧問去分享。咁咧阿的咧都今日嚟咗啊，即係想為大家去打打氣同埋鼓勵大家。咁我哋都請埋阿的一齊啊去分享翻。咁啊首先我係負責今年嘅即係 BFPA 嘅籌委嘅主席啦，咁樣。咁我諗過去呢幾年都有做主席同埋即係幫手。咁我明顯見到咧，即係上年我哋就攞咗啲獎，同埋我哋有啲總監獎攞到好多啦。但係今年咧，我覺得好多即係喺出邊好多同業啊，咁佢哋都知道成個遊戲，同埋開始咧都好全力參與，因為見到個氣氛啊，或者成個即係後邊即係個好處咧，咁樣大家都想喺呢一度去分一杯羹。咁所以咧線上嘅大家嗱，我諗多啲幫手去宣傳同埋去講解下，話俾啲同事聽 ，OK， 叫同事多啲參加同埋去支持。咁啊，正如頭先即係 Maggie 顧問又講啦，咁其實咧呢個獎係好多好處啦，亦都可以即係幫助大家喺團隊方面啊，喺即係個人成長方面啦，同埋客戶方面咧都有得益嘅。咁我諗最特別就因為上年我哋搞咗個總監獎啦，咁啊 Maggie 姐都提到其實 FWD 咧係第一間即係最多人攞到獎嘅。咁啊希望今年我哋即係大家同事啦，或者即係公司啦提到啲總監，咁啊基本上下邊有5個同事參加，佢就會攞到呢個獎噶啦。咁所以大家努力加油，同埋我哋 Maggie 姐話齋，攞到啲獎，同埋幫公司爭取最多嘅榮譽，唔該晒 ，thank you 晒，唔該晒阿的，唔該晒。頭先咧阿 Maggie 同埋 Maggie 姐同埋阿的咧都有提及過嗰個總監獎啊，同埋嗰個宣傳大使獎，我都想同大家咧去睇一睇翻嘅，係啦。係啦，見到啦，大家都係啦，傑出總監獎同埋宣傳大使獎啊，咁嗰個傑出總監獎啦，係其實都真係非常之容易地啦，咁就可以拎到呢個大獎噶啦。咁啊，總監嘅你哋啦，咁就至少去推薦翻5位嘅同業去參賽 BFA。並且獲得獎項咧，無論咩獎項都得，總之有獲到獎咧，咁就 OK 噶啦。咁咧，你哋咧就可以咧獲得呢個傑出總監獎啦。咁另外啦，我話我唔係總監喎，但係咧我都好想咧去即係推介同事啊去做呢個參加呢個大賽。咁你哋咧都可以咧去報名申請呢個咧宣傳大使獎。咁好簡單啦，如果你係今年你去參賽而得咗獎啦，咁你只需要咧介紹多2位嘅同業參賽兼得獎咧，咁就可以啦。咁又或者我今年唔參加，但我係歷屆嘅得獎者。咁咧，如果你今年唔參加，而係歷屆嘅得獎者嘅話，推薦3位同業參賽，並且咧獲得 BFA 獎項，咁就可以啦。咁如果你話唔係，雖然我之前都參加過，但今年我仍然想參賽，冇問題。咁咧，你哋咧就介紹咧2位嘅同業去參加，兼即係拎到獎咧，咁已經可以咧就得到呢個咧宣傳大使獎嘅，係啦。咁到時咧，我哋會向翻啦公司啦去睇翻你哋嘅同事咧即係推薦人啦，係咪啦係所屬嘅區域啦，仲要區域傑出總監嘅話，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咧都可以啦積極啦去宣傳同埋推動咧呢個大賽。咁接下落嚟嘅時間咧，我都會交翻咧俾我哋嘅同事 Joanna 啦，會可以接下來嘅簡介同埋啲資料咧去發放翻俾大家嘅。咁有請Joanna， 唔該晒。Hello， 大家好，各位富衛嘅精英們。午安，係啦，我係 LUA Joanna， 咁咧講咗啲個人嘅層面嘅獎項啦，咁又點少得公司獎項咧？咁公司獎項啦，咁大家見到啦，自2020年開始啦，富衛咧呢個公司咧已經係連續5年咧獲得呢個傑出財務策劃公司大獎噶啦，係非常之厲害。咁咧其實呢個獎項啦係計最多入選者 qualifier 嘅公司去勝出嘅，除咗係重量之外啦，咁其實我哋都有個重質嘅獎項啦，就係優秀財務策劃公司大獎。咁大家都見到啦，非常之犀利，各位嘅精英們啦，除咗一啲即係人數上係以量去勝出呢一個大獎，攞到呢個勇奪呢個獎杯之外啦，其實都係攞到一個重質嘅獎項啦，係證明各位精英咧係非常之有高質素嘅，係啦。咁所以啦，大家希望啦，都幫啲公司啦去爭奪呢2個嘅大獎，大家去踴躍去參加呢個大賽啦。好，咁今日啦都帶咗少少嘅例子啦，去俾大家去參考下。咁以一個圖文並茂啦嘅方式去話俾各位知，究竟啦，其實我哋之前一啲過往嘅參加者點解會被 DQ 咧？係啦，咁我哋都
即係俾咗少少嘅例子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咁首先啦，成分嘅計劃書啦，係包括封面、目錄同埋附錄咧，都唔可以顯示任何可以識別到參賽者身份嘅相關資料、個案客戶同埋任何保險公司、獨立理財公司同埋有關嘅產品名稱啦。咁曾經啦，即係有一個好真實嘅個案啦，就係有位參加者啦，佢哋想作一個作一個假名啦，去做一個產品名稱，但係咧因為做得太真咧，就被 DQ， 因為嗰個產品名咧真係市面上真係有呢一個嘅產品名，咁大家咧就可以其實係用簡單 ABC 去代替咧就已經可以啦，就唔需要話真係絞盡腦汁去作個產品名嘅，係啦。咁大家見到啦，喺封面上面啦就不能夠顯示各位嘅參加者中文或者英文嘅名啦。喺呢個風險承擔能力問卷之中啦，其實有少少嘅字眼啦、備註內容等等啦，係唔記得 delete 翻啲產品嘅名啦、logo 名稱、產品名等等啦。咁而喺內容方面啦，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咧，喺個保險公司嘅一啲網頁嘅連結啊，或者係一啲真實參加者嘅一啲專業資格啊、牌照嘅類別啊、學歷啊等等啦，呢啲咧都務必謹記啦，請各位 delete 咗佢哋，就唔好再即係出現喺你哋嘅 proposal 上面啦。如果真係做完成晒成份嘅 proposal 啦，咁都謹記去再 cross check 多次啦，或者交俾 FWD 係啦，幫你哋再去 final checking 咁樣嘅，係啦。好啦，除此之外啦，喺Word 檔方面啦，大家係必須用 Word 檔去編寫啦。咁你喺啲頁數上同埋字數上咧，都有啲限制嘅要求嘅，係啦，至少係10頁，最多20頁嘅 A4 紙，而字數上咧係最少4000嘅中文字啦，同埋1800嘅英文字，係不包括封面、目錄同埋附錄嘅。咁大家就可以見到啦，其實 Word count 咧都可以好清楚去顯示翻究竟個頁數啊、字數係幾多嘅。咁大家咧都要務必謹記，係唔會計呢個封面、目錄同埋附錄嘅，係啦。咁除咗呢個例子之外啦，仲有一個係啦，因為咧有啲參加者啦就會覺得究竟我交咗份 proposal 會唔會有人唔知我呢個 proposal 係我自己咧，就好似交功課咁樣，係啦，我一定要寫個名喺前面嘅，咁就唔需要擔心。我哋大會都安排咗一份嘅個人資料單頁嘅 A4 紙啦，就係必須要釘裝喺各位 proposal 嘅前面嗰一頁度。咁啦，我哋就大會啦，會為每一個參加者啦去編一份嘅曲啦，編一個曲咧就係代表各位參加者。咁編咗個曲之後咧，就會係呢個嘅個人資料嘅單頁咧搣走佢，咁就以示公平公正咁樣咯。如果唔係即係喺呢個個人資料上面，大家可以寫任何嘅名啊、字啊、貼相都冇問題嘅，係啦。咁所以啦，大家如果各位有一啲個人資料嘅身份啦，就可以填寫喺呢個單頁上面嘅，係啦。好，咁講咗一啲過往嘅 DQ 例子啦，都希望大家啦，係啦，咁辛辛苦苦做咗份 proposal， 梗係唔想被 DQ 啦。同埋喺呢一個嘅撰寫嘅過程或者點樣開始落筆咧，呢一個部分咧，其實我哋都有一個嘅工作坊嘅，嚟緊5月14號下晝2點半至4點啦，就喺 Hong Kong U Space 嗰度去進行嘅啦。咁大家啦，如果對於我呢個大賽嘅主題啊，或者我呢啲撰寫 proposal 嘅時候，有啲點樣去技巧啊，用一啲專業嘅框架去寫嘅話咧，咁大家啦就可以去參加我哋呢個嘅實踐工作坊啦。咁大家有興趣啦，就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我哋報名嘅。好，咁呢個啦就係大會嘅時間線啦，大家要務必謹記啦。5月9號把握呢個早鳥優惠嘅機會，就係568蚊嘅優惠價啦，去報名呢個大賽啦。而6月13號下晝3點或之前咧，就係截止提交 proposal 嘅日子啦。大家請緊嘅係下晝3點或之前啦，咁呢個就係大會嘅時間線。咁如果副委啦有其他嘅時間線，大家都可以參考翻，謹記跟翻佢哋嘅時間線。咁而11月20號咧就係我哋嘅頒獎典禮，咁期待咧今年嘅頒獎典禮上面會見到大家。
好啦，咁大家啦，如果對於呢一個嘅大賽有任何疑問啊，或者而家未諗到有咩問題嘅，唔緊要，可以攞起部手機 scan 一 scan 呢個 QR code，同我哋 say 個 hi 先啦。或者對於我哋而家想快啲報名把呢個早鳥優惠機會啦，咁就可以咧 download 呢個嘅小冊子啊，同埋啲表格咧，咁就可以 scan 右邊個 QR code 啦。好啦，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咁而家個時間咧就交翻俾 Christine， 唔該晒。好，唔該晒 LUA 代表啊，咁啊多謝阿 Vanny 啦，同埋阿 Joanna 嘅分享啦。咁相信咧，保協嘅代表同大家講解咗成個參加啦、交方啦，甚或乎咧係參賽嗰陣時咧要注意嘅事項咧，我相信大家咧都知道應該點樣去參加噶啦。不過問題，咦 Christina， 我咧都想參加噶，咁啊，但係我唔識寫喎，咁點咧？唔需要擔心，因為咧嚟緊嘅時間咧會同大家講咧，我哋商學院咧同大家嘅支援。咁啊，我哋睇一睇你而家熒光幕面前咧嘅PowerPoint先啦。好啦，放心，當大家咧心動想參加比賽咧，其實咧當然啦，我哋商學院會全力支援啊。咁啊，由乜嘢咧？由你嘅參賽費用開始啦，以至於咧究竟你點寫個 proposal 啦，你嘅功課啦，甚至乎咧寫完之後究竟 O 唔 OK 嘅，會唔會俾 DQ 啊？去到最後啦，份功課搞掂咗啦，跟住之後點 deliver， 我哋都會全程咧一站式提供支援俾大家嘅。咁所以咧唔需要擔心，只要你咩心動不如行動，嗱聲參賽啊！先同大家睇第一部分先啦。第一部分咧就係個贊助嘅個人嘅參賽費用啊。正如 LUA 保協嘅代表啦，阿 Vanny 講啦，其實咧你會發覺咧呢一個比賽咧會係播我哋講嘅保協嘅會員參加嘅。咁入邊咧你會見到咧有一個參賽費用啦。咁參賽費用咧大家會見到咧，其實咧我哋商學院咧都會全力支援大家噶。咁你會見到只要你喺5月7號5月7號之前交功課，同埋6月4號交功課嘅話咧，其實我哋會有75% 嘅 sponsor 咁顧名思義咧，你會見到咧其實有資助費用去到501蚊噶。咁所以大家記住係咩咧？第一樣嘢咧，如果你諗住參加嘅話咧，記住第一個重要嘅日子你一定知嘅就係5月7號，因為5月7號咧就係大會咧去接科嘛，咁 application form 咁，所以大家記住，如果你諗住攞早鳥優惠嘅名額嘅話咧，記住你先攞咗入場券，交咗個 application form 申請表格俾我哋先，咁我哋嗱聲咧同大家攞定個門票先啦。咁當然啦你發覺5月7號你交完份 form 之後咧，其實咧你發覺你仲有1個月時間咧去寫個功課嘅嗰個我哋講嘅大會嘅財務策劃報告嘅。咁所以放心，記住6月4號之前你交到份功課俾我哋就可以噶啦。咁你就乜嘢咧？你個資助就代代平安啦。咁當然啦，有啲朋友仔咧可能會乜嘢咧？我想做多少少力盡完美啊！得嘅，咁你留意翻啦。如果你係5月7號已經交咗個表格俾我哋參賽，跟住6月11號你先遞交你嘅功課嘅話咧，咁請你留意啦。我哋都有資助嘅，我哋有25% 資助嘅。咁所以如果你玩開嘅話，我會建議大家乜嘢？梗係攞盡我哋嘅優惠為止啦，係嘛？咁所以記住，我建議大家咧5月7號之前你交咗申請表格俾我哋，跟住6月4號交埋份報告書俾我哋，咁你就可以攞盡咧我哋公司俾你嘅75% sponsorship 啦。咁仲有一樣嘢喎，今年你玩開嘅話咧，仲好啊。點解咧？你玩開之後咧，出年你參賽嘅話咧，其實咧我哋會100% sponsor 噶。顧名思義，如果你舊年玩緊嘅話，今年又繼續再參賽嘅話咧，一樣100%啊。咁所以咧，記住啦，如果在座咧你舊年已經係參賽嘅話咧，千祈唔好嘥咗你嘅機會嚇。今年你繼續努力參賽。點解咧？今年我哋100% 資助嘅話咧，其實你只係交個表格嘅，你已經係咩？你得到全數嘅 sponsor。咁當然啦，有同事可能問咧，就係 Christina， 其實我啱啱先入呢一行嘅喎，可能冇乜經驗喎。又或者咧，有啲同事咧會問我Christina， 我喺呢行咧已經好耐噶啦，都呢啲後生仔玩得啦。OK， 咁其實咧原來呢個比賽咧非常之有意義啊。點解咧？其實咧任何人士都適宜玩嘅。點解？因為第一樣嘢咧，其實如果你諗住攞獎嘅話咧，
唔會受到你入行嘅年資嘅限制嘅。原因點解咧？我哋見過有歷屆嘅同事咧參賽咧攞埋金獎嘅話咧，可能係講緊咩咧？我哋有個同事金鐘金咧係佢係只係喺行內咧個半年嘅資格咋。咁啊半年玩啦，玩我就諗住抱參賽嘅資格啦。咁啊原來咧你發覺咧一玩咗之後咧佢份個個案寫得唔錯喎，結果咁點咧入咗金獎之後咧再直入埋金鐘金非常之好係嘛？咁亦都有咧，我哋金獎嘅同事係乜嘢咧？佢可能已經玩咗幾年噶啦，去到玩到第5年咧，原來發覺咧乜嘢咧？今年咧幸運之神係高顧佢啦。咁點解咧？今年咧佢攞咗金獎啊！咁我哋睇過咧，咦佢有咩分別咧？同佢之前交嘅報告，咁其實咧原來咧只要你恒心就得噶啦，因為咧原來每一年咧評判咧都係唔同嘅，可能今年舊年你同個評判唔合眼緣咯，咁但係你今年可能咧只係略 update 翻你份報告咧交翻嘅話咧，如果你今年同個評判咧有緣嘅話咧，可以話俾大家知，亦都有機會係金獎嘅。所以咧，大家你唔好擔心究竟我參賽嘅次數同埋入行嘅資格會唔會影響咗我得獎嘅結果？係絕對唔會啊！有啲朋友仔咧可能係講緊半年就攞金獎啊，有啲可能玩咗幾年，跟住咁點今年係金獎啊！所以咧，其實咧，你只要係肯玩嘅話咧，個機會係留喺你度嘅。咁所以記住，一定係把握時間，記住5月7號你先交咗份申請表格俾我哋商學院先，攞咗個門券先你先好再諗其他嘢。否則嘅話咧，你5月7號過咗嘅話咧，就冇咗 early bird 噶啦。好啦，咁當然啦，我哋為咗幫大家咧去籌備個財務策劃報告咁所以咧其實大家見到熒光幕面前咧，我哋都有 FAC 富衛財務策劃特許委員會嘅幫手啊。咁你見到咧，其實大部分嘅朋友咧，其實唔知有豐富嘅參賽經驗啊，甚至乎咧亦都喺業界攞過得獎嘅獎項嘅，甚至乎係金獎得主啊。咁所以亦都務求大家咧可以幫到大家喺參賽嘅過程之中咧俾到意見你之餘咧，仲可以同你批改埋份個功課啊！好啦，再落啦，你會見到咧，其實我哋陸陸續續咧已經係行緊乜嘢咧？一啲嘅工作坊噶，務求幫大家咧去教大家點樣去寫份我哋講嘅財務策劃書嘅。咁過去咧，我哋喺4月9號啦，我哋已經係舉辦咗第一場啦，跟住4月14號咧，亦都舉辦咗第二場噶。咁唔需要擔心，第3場係等緊大家嘅。4月24號留意翻你 mark 翻嘅時間咧，我哋會2點半至5點半咧喺線上見大家。咁所以咧，大家亦都可以咧 mark 低嘅時間咧，到時我哋嘅金獎得主咧會同大家分享翻咧，究竟你寫一份參賽表格，你點樣入圍咧，甚至乎攞高分應該點攞嘅話咧，放心喺第2階段咧，我哋會支援大家嘅。咁再落咧，你記得第3階段咧有個實踐工作坊嘅。咁實踐工作坊咧，咁當然啦，大家你想知咧究竟每個個案咧應該點去篩選啦，或者咧喺個案嘅落墨究竟應該點樣寫，令到評判可以攞高啲嘅分數咧，咁到時咧，你發覺咧5月14號同5月28號咧，我約定你到時咧，我哋商學院嘅同事咧，我咧同阿 Raymond 咧，會同大家講一翻咧，究竟呢份個案你應該點樣寫咧，先可以攞高分啦，甚至乎咧點樣可以咧係喺金獎咧係可以直入金獎嚇，咁呢個咧我哋到時咧約見大家咧你 mark 住啦，咁記住啦，因為咧喺嗰個日子入邊咧，我會建議大家做啲咩咧？而家距離5月7號咧，仲有一段時間，更加佢5月14咧，仲有一段時間。我會建議大家咧，開始可以寫定咧你個揀定個案啦，跟住就寫定個框架俾我哋。點解咧？其實咧，你去到5月14號咧，因為係實體班嘅關係咧，甚至乎你可以咧直情拎埋你份功課咧俾我望一望啊。咁如果我哋有意見嘅話咧，可以即時俾大家噶。咁所以呢段時間咧，放心啦，今日開始過咗今日，跟住之後咧就係復活節啦。咁所以咧呢段時間咧，其實大家有時間咧去慢慢諗你嘅個案啦，用邊個個案去寫啦，甚至乎咧究竟呢個個案底下咧有咩亮點咧你值得評判去參考咧，咁你留意翻啦。好啦，咁當然啦，培訓支援咧，仲未完啦。點解咧？如果今年我 Christine 我今年無論第一次玩啦，定係第2次玩定第3次玩，我都想今年咧，俾一個任務俾自己啊，就係我想起碼喺呢個業界比賽咧，攞到 Top 2嘅頭2位嘅話咧，放心，我哋亦都支援大家。所以特別咧，你要見到咧，我哋喺5月16號，大家見到熒光幕面前5月16號，我哋咧亦都會有個金銀同優異獎嚇。OK， 講緊係
咩咧？只要你肯做，你又立志想贏到 top 5嘅頭5位嘅話咧，我哋有特別嘅諮詢、特別嘅session 俾大家啊！咁點解咧？因為你早少少俾個個案我哋咧，我哋可以幫你睇下個個案嗰個寫法啦、角度啱唔啱啦，甚至乎究竟落墨點喺邊度咧，我哋都會有 one by one 啊，個人會有一啲 coaching 俾大家嘅，實係希望大家咧可以睇翻個意見之後咧，更加可以令到你嘅報告咧係寫得更盡善盡美啊！咁所以咧，大家記住啦，如果你諗住衝金嘅，衝頭5位嘅話咧，請你記住5月16號中午12點嗰陣時咧，俾個初稿我哋會1對1。俾你諮詢服務你嘅，甚至乎咧，我哋仲會咩咧？睇住點樣寫先嘛。咁所以咧，唔好吝嗇啦。咁記住咧，你把握時間 ，OK， 盡快交你嘅初稿嚇。咁跟住落嚟，咁當然啦，頭先我講過嘅6月14號啦，6月4號啦，6月4號大家應該唔陌生啦，6/4呢個字眼係咪？記住6/4咧，中午12點鐘之前咧，記住你交翻俾我哋。點解咧？可以同大家講咧，我哋歷年咧參賽咧，其實咧我哋嘅 DQ 比率都好低嘅。舊年咧都已經打破咗紀錄咧，得大概5至6個嘅 case 係只係被 DQ 啊。咁你要問我，點解咧 Christine？ 因為好多時咧同事咧可能咧真係急趕啊 ，last minute 咧先至可以做佢嘅功課，結果咁點咧就做完功課咧直接交俾保協啊，咁就弊啦。因為咧佢冇經過商學院嘅關係咧，結果會點咧？可能咧就有啲細位佢未必一睇到啊。咁所以咧，我會建議大家咧6月4號你交到功課俾我哋嘅話咧，我哋會幫你睇翻究竟你嗰份功課有冇一啲我哋講嘅 DQ 位啊？例如頭先咧保協嘅同事好好咧提咗大家乜嘢因為個功課咧係需要公平公正嘅，咁所以咧你交俾評判之前咧唔可以出公司名啦，你自己個名啦、產品名等等啊，因為呢啲名呢啲名稱咧都可能咧會俾人聯想到原來呢個公司嘅產品咧梗係屬於呢間公司嘅，咁所以咧請大家留意咧喺個功課底下咧，我哋會確保大家唔會出公司名、公司產品同客人名稱啊。咁舊年有個案咧，我同大家分享啦。舊年我哋有個同事咧真係交咗之後咧，發現係咩咧？喺 appendix 喺附錄底下咧，佢咧就講咗呢一啲基金嘅名稱啦。點知咧佢就落咗咧係匯豐嘅基金名稱啊。咁頭先都講過啦，公司名唔出得嘛。咁基金嘅公司名得唔得？原來都唔得噶。咁結果咧就 DQ 咗。咁所以咧放心，你俾足夠嘅時間俾我哋咧，交俾我哋，我哋幫你 check 晒成份功課咧係可以咩順利過渡嘅。OK， 咁所以記住咧6月4號你一定俾我。如果唔係咧，咁點咧？你去到 last minute 俾我哋嘅話咧，我哋唯一辦法只可以揸住啲塗改帶啊！咁做啲咩咧？見到一啲可疑啊，例如公司名啊、自己名啊嘅話咧，我哋真係要塗改帶逐個同佢 highlight delete 噶啦。咁有陣時你知啦，一日咧可能我收100份嘅話咧，我哋真係未必睇得切噶。咁所以拍硬檔，記住6月4號你中午12點，你好交功課俾我哋啦。我哋確保你，總之我哋收到嘅話咧，我哋確保你咧可以順利入圍啊。好啦，咁所以咧，另外啦，如果你6月11號嘅話咧，記住啦，6月11號你交過嚟嘅話咧，我哋都會幫你交埋去保協嘅。咁所以咧，記住如果你諗住俾我哋睇同埋交功課嘅話咧，6月4號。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放心啦，我自己睇咗10次噶啦，冇問題嘅。咁你淨係想我哋幫你交功課嘅話咧，611約定你記住6月11號咧12點鐘之前咧，你好交俾我哋啦。咁我哋集齊晒之後一次過咧會同你專人運去保協嘅辦公室啦。咁所以咧記住時間。咁但係如果你話咧，唔係喎，我都仲想要多2日咧去潤飾一下我份功課得。記住喺出邊熒光幕6月13官方時間啦，下午3點鐘啊。咁記住啦，因為咧我都見過係咩咧，我真係親眼目睹過咧，我哋交完功課之後咧，有啲真係遲嚟嘅同業啊，佢走去交功課嗰時咧，摸門釘啊！咩叫摸門釘咧 ？OK， 因為過咗3點鐘啊，撳極鐘咧都冇人應機啊！點解？因為過咗3點鐘啦，結果咧其實保協真係唔會收嘅，咁咪嘥咗大家嘅時間咯。咁所以記住如果你諗住都今年會交功會參加嘅話咧，我會建議大家咧頭先我哋已經俾咗個時間線你噶啦，5月7號之前。交乜嘢啊？交個申請表格，跟住之後咧，6月4號 ，OK， 6月4號你就要交咩個 first draft 俾我。咁當然啦，如果你諗住頭5位嘅話，早少少5月16號，我哋有專人逐個同你睇功課啊。
好啦，頭先我保協嘅代表咧，亦都同大家講過啦，因為呢個係保協嘅比賽咁，所以咧亦都係只係開放俾保協嘅會員啦。咁另外咧我哋亦都請大家亦都留意啦，咁亦都有個 FIC 嘅要求嘅。咁今年其實咧放鬆咗嘅，以往咧就會個AFYC 咧就會係講12萬啦。咁今年咧放鬆到係咩咧 ？AFYP 都可以嚇。咁你會見到咧如果係 AFYP 嘅話咧，其實咧20萬啦 ，OK。或者以上咧已經可以噶啦，咁呢個咧詳情你可以睇翻個 leaflet 啦。咁重要嘅事當然要講多一次啦。點解咧？喺交功課嘅過程之中，請大家記得啦，就需要交1式2份嘅 PDF 啦，同埋 Word 檔嚇。個 Word 檔攞嚟做乜咧？頭先如果你聽到記得保協嘅代表 Wendy 都講啦，其實咧佢有字數嘅要求嘅。咁點知你字數咧？因為一打開個 Word 咧，個底部分已經 show 到個字數嘅。咁所以咧，請大家留意下 Word 同埋PDF 檔。不過要提翻大家少少嘢係咩咧？都試過經驗係咩咧？原來咧 Word 檔同 PDF 檔嘅內容咧係唔一樣嘅喎。好啦，結果咁點咧？就 send email 俾保協話：喂，唔係啊，你用 PDF 嗰個為準啊 ，Word 檔嗰個唔啱㗎。咁當然啦，去到最後其實咧，因為公平公正嘅關係咧，你發覺咧保協咧未必可以做到呢樣嘢嘅。咁所以記住提交之前咧，你望清楚究竟呢兩個 version 咧係咪一樣啊？咁仲要記住啦，咁當然真實嘅個案啦。點解咧？因為你唔真實嘅個案咧，其實你寫到一半咧，你就唔知寫咩㗎啦。咁所以我建議咧，你最好係咩咧？你同個客傾傾，咦，我嚟緊咧會係想用你個案咧去參賽喎，你可唔可以俾多少少資料啊？咁特別一提係咩咧？記住，因為咧成個功課底下咧係冇任何嘅參賽者名稱啦、公司名稱啦同埋產品名稱啊。咁所以點樣知道自己係評判點知係呢份係我㗎？咁所以頭先咧亦都係 Joanna 講咗咧，其實喺個面度咧會有個參賽者聲明㗎。咁喺參賽者聲明入邊咧，你填晒相關嘅資料，攝翻落你個乜嘢？你個 proposal 度咧已經可以㗎啦。咁當然啦，記住咧，你呢一個咧係要 binding 埋，係單面影印㗎，單面影印啊。咁字體啦，咁請大家記住咧，字體啦，哇，我唔夠位喎，縮細到4嘅 font size 得唔得咧？咁大會要求咧係統一咗最少咧係12個字體大細㗎，呢個第一。第二係咩咧？記住啦，咁點計咧？你會發覺咧，其實咧，因為有目錄啦，有封面啦，咁我大會計嘅頁數咧，留意翻係最少係10頁嚇，最多係20頁嘅。咁佢點計咧？就會計佢扣除cover 啦，個封面啦、目錄啦，同埋後邊嘅附錄啊，咁中間嘅內涵咧，佢就開始同你計嗰20頁啦，最多係20頁啊。咁亦都提一提大家咧，記住啊，我哋有啲同事咧，真係會會有啲甩碌啊，咩叫甩碌位咧？就係明明有 PDF 咧，明明係個 Word 檔咧出20頁嘅，點知一轉 PDF 咧？可能係因為轉嘅過程之中咧，字體又唔同啊，結果咁點咧？有一行咧跌咗落去第21頁度啊！好啦，各位朋友考下大家先。頭先講過咧 maximum 幾多頁啊？冇錯，20頁啊！咁好啦，咁如果大會睇到咁點咧 ？Word 係20頁喎 ，PDF 係20頁咁點咧？可以話俾大家知啊，真係唔好意思啊，你就會被 DQ 啦。咁所以咧，我都係講啦，當你交俾大會之前咧，你望一望你個 Word 檔同埋 PDF 檔咧係咪頁數一樣先啊？因為咧喺以往咧，我哋嘅自己經驗咧，我哋都好多時都會見到呢啲個案咧，我哋都會即時咧幫大家補飛啊。咁所以大家亦都要留意下。咁另外字體嘅字體嘅限制咧，記住你發覺咧最少中文啊，如果你寫中文啦，你可以寫英文啦。咁中文嘅話咧，你留意翻咧最少嘅字咧，最少嘅字係要4000字嘅。而英文咧最少係1800字嘅。好啦，咁哇4000字 ，Christine 我好耐冇翻學咯喎，邊寫到4000字啊？唔使擔心啊，因為咧我哋咧睇我哋咧你參賽咗之後咧，我哋會你交咗個報名表格俾我哋之後咧，我哋會 send 翻個電郵咧，確認翻我哋收到你嘅參賽表格。同一時間咧，我哋會俾翻一份乜嘢咧，就範本俾大家一個 template。可以同大家講咧，我掃過個 template 咧，真係賣大包啊！咩賣大包啊？因為我哋 template 都3000幾字噶啦 ，OK，2000幾3000字噶啦。咁即係話咧，你只要喺個 template 底下咧，加翻晒你嘅客戶嘅資料咧，其實已經夠4000字噶啦。
夠四先至㗎啦。咁即係話咧，其實係非常容易一件事啊！咁所以大家留意咧，你只要記住，如果你交咗份 form 俾我哋，咦 Christine 我都仲未收到 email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咧去到咁上下，你就send 個 email 俾我哋確保我哋係咪真係收到你份 form 啊？咁當然啦，記住呢一樣嘢咧，你見到熒光幕都 highlight 咗嘅就係若果參賽完之後咧，其實咧評委咧會睇大家嘅內容嘅。如果個內容咧發現係抄襲嘅話咧，咁其實咧就會 DQ 啊。咁啊 DQ 唔係一個啊，係 DQ 一齊兩個。點解咧？即係話咧俾個同事俾人哋去抄襲咧，嗰個都會被 DQ 啊！咁所以咧，請大家留意，如果去到尾聲嘅話，你嘅同事話喂，即係嚟睇一睇咧，咁你都要提佢，喂，睇好啦，唔好抄啊！抄嘅話咧就會攬炒噶啦。咁所以咧，大家記住吓。咁當然啦，成個資料咧，我哋都係絕對保密啦。好啦，重要嘅嘢，我哋提翻大家吓，記住，如果你諗住經公司幫你做人肉跑腿去交功課嘅話咧，記住喺中午6月11號中午12點鐘之前啦，咁你需要咧交翻1-2份嘅 PDF 啦，同埋 Word 檔啦，同埋參賽者聲明啦。咁記住咧，留意翻咧，你交之前你可望一望個總字數係咪已經係夠4000字啦。咁另外記住咧，你要係單面影印同埋釘裝埋啊。咁到時我哋收到嘅話咧，確認咗你身份，我哋就會幫你一次過交俾保協噶啦。咁呢一個咧就重要日子咁提翻大家啦。咁我哋你發覺咧，距離交功課咧都仲有個半月嘅時間。咁所以咧，我都邀請大家咧，你可以咧先交咗個申請表啦，跟住之後可以慢慢諗你嘅個案啦。如果你真係未諗到嘅話，唔緊要，4月24號約定你好唔好啊？下個禮拜約定你啊，因為我哋亦都有乜嘢咧 Zoom 嘅 training 咧，去協助大家咧去寫個財務策劃報告嘅。咁另外亦都喺5月嘅時間，5月14啦，同5月28號咧，亦都有2場嘅 Zoom training咧，亦都幫大家去寫報告嘅。好啦，咁記住，重要日子係咩？紅色啊！大家見唔見到紅色嘅方格啦？記住啦，5月7號啊！無論如何，記住幾個日子，5月7號交 application form 6月4號記住交你嘅功課。記住交你功課，6月4號。咁咧，如果你5月7號同6月4號mark 住呢兩個日子如期完成嘅話咧，咁你嘅資助咧就代代平安啦。好啦，最後咧，你咁當然啦 ，Christine 如果喺過程之中我有任何嘅需要協助嘅地方，咁點咧？咁我哋都有2位專員咧，時刻會協助大家嘅。咁你會見到 Raymond 同 Rico 啊。咁當然啦，如果你想揾我哋都可以啦 ，Christine。咁我哋都隨時stand by咧，去俾意見大家嘅。咁若果你有任何疑問咧，你可以不妨可以問下我哋啦。因為喺成個過程之中咧，如果你係喺諗個案底下，你有特別嘅疑問唔知 A 好定 B 好咧？我哋歡迎大家咧去隨時揾我哋，我哋可以俾一啲嘅意見大家咧去參考嘅。好啦，講到呢一度咧，唔知大家有冇疑問咧？有冇嘢要補充咧？好啦，冇嘅話咧，咁我哋今日咧個保協傑出財務策劃師大賽咧，佢簡介會去到呢度先啦。咁約定你我哋嚟緊嘅11月咧，我哋嘅頒獎典禮咧見到大家上台去得獎啊！多謝大家嘅參與，唔該晒。